每一個小小嘅點都可以係夢想咯。咁但係你如何真係行到，如何追係緊要過你嗰個夢咯。我覺得，如果唔係 keep 住喺度企喺度講咧，就唔得咯。我覺得係啦。我係阿南，係白鐵嘅工藝師，亦都可以叫我白鐵佬。白鐵其實喺香港，我諗工藝上啦，其實泛指就係用一啲唔同嘅金屬片啦，咁然後喺一個唔用釘啦、唔用膠水或者冇燒焊嘅情況底下咧，咁用一個純粹摺紙嘅方式去將啲鐵摺成為一啲唔同嘅產品，咁就係一個白鐵嘅工藝啦。物料上嘅話咧，其實我哋就通常會用一隻叫做鍍鋅鐵，其實一鐵啦，咁面頭就係鍍咗一層鋅喺面頭，令到佢冇易生鏽。白鐵嘅工藝層面上咧，其實全個世界都有，台灣都有啦。咁但係佢哋都慢慢式微。我諗最大嘅分別就係、其實喺香港嘅一啲所謂情懷嘢啦，或者係一啲回憶上面嘅嘢咧，以我所認知真係淨係香港先至有嘅啫。50-60年代咁，其實經濟又未起飛啊，或者未係好好啦。咁其實白鐵就好適合喺嗰個時間去盛行，做咗好多嘢咁。佢哋需要一啲唔同嘅器具去做佢哋日常用品，例如係水桶啊，咁或者係一啲唔同嘅器具啦，杯碗碟盤啊，或者係啲箱啊、麻雀箱啊嗰樣嘢啦。大概咁5-6年前附近啦，咁其實之前有個賽馬會有個 program，咁就係即係叫做非遺嘅師徒傳承咁樣啦。咁嗰陣時就跟到 Michael 師傅啦，就去學白鐵咁樣啦。咁就會有2年嘅時間去呢個 program。其實自己由細到大都好中意揼砌嘅。咁其實即係細個啲可能玩具啊，或者屋企有啲嘢咧，其實都係會靠自己手整出嚟。咁所以當初會見到嗰個 program 有興趣咧，就會覺得因為白鐵其實佢金屬片啦，咁其實佢用嘅工具亦都唔會好多，相對簡單嘅 set up 其實都可以做到啲自己想做嘅嘢，咁就係令到我最有興趣咯。之前做過一個全盒啦，咁其實我會覺得全盒嗰個設計上面個工藝上我覺得有趣嘅地方咧，就係因為佢個結構咧就比較多邊形嘅，咁就係佢個過程裏邊要牽涉好多所謂扣接位啦，即係你幻想就係好似摺紙啦，係用鐵摺，其實佢個過程係幻想好簡單嘅啫，但係做落嘅時候咧，佢爭少少都好難入到去嘅。咁我嗰陣時就由設計啦到去砌嘅時候，即係改咗好多次，咁但係深刻我都整出嚟過到自己個關，同埋嗰個工藝上我都覺得幾有突破嘅當年咁樣咯。咁另外除咗工藝之外，就啱啱有即係呢排有個我覺得比較符合我自己預想嘅，就係一個即係做一個揮春或者係做一個招牌嘅東西。因為我覺得作為一個非遺嘅即係叫做做嘅人啦，我認為係咁其實能夠將一啲入到屋嘅 product 去繼續用現代嘅方式去生翻出嚟咧，其實係一個我會覺得最想做嘅嘢咯。起碼可以recall 到一啲對白鐵有興趣，甚至一啲唔識白鐵嘅人都可以因為嗰件嘢而知道白鐵咧。咁我覺得喺嗰個層面都叫做係引以為傲嘅。我自己本身咧係喺 Poly 讀產品設計嘅，咁亦都出嚟我諗做咗唔記得咗7-8年嘅。嗰陣時我就攞辭咗份工啦，慶幸可以自己揾到一個自己中意嘅生活方式啦。咁因為我會成日問點解嘅，即係無論係打份工或者喺 office 做緊嘢嘅時候，我都會問點解會喺呢一度啊，或者點解會做呢一份工啊，或者甚至每一個 project 點解要做呢個 project。起身嗰下我會知道自己做乜，然後我就去起身。咁當然都唔係話我會夢想嗌我起身咁，我又唔係真係咁嚴重嘅。咁但係真係起碼我會知道，即係我起身我係要做啲乜，而唔係我知要9點鐘翻嚟，然後唔知喺度做乜嗰啲，我就唔得嘅。夢想對於我嚟嘅定義就係我嘗試夠膽去行一啲未必係外邊嘅人話俾你知要點樣行嘅路咯。咁至於你話係唔係做咖啡或者係咪炒豆或者係咪做白鐵咧？其實我都覺得係一啲所謂 problem solving， 而係我係揾到個目標，然後去用唔同嘅途徑嘅方式去達到嗰樣嘢咧。我係幾 enjoy 嗰個過程，所以我覺得即係調翻轉頭係會remind 翻自己多啲喺個過程裏邊得到啲乜嗰個比較緊要啲咯。